我3晚我瞓唔着啊！我驚燒死啊！法團梗係幫佢嗰個所謂維修嗰啲公司嗰啲啦。佢如果唔係都唔會揀個最天價嗰個所謂叫做嗰個維修費啦。喺大埔宏福苑火災之後，全港市民都好關注大廈維修嘅問題。喺沙田瑞和苑呢一度，工人已經將9棟大廈嘅棚幕陸續拆緊落嚟，不過居民話依然非常之擔心。個個都人心惶惶㗎啦，咁嘅情形係咪先？邊個唔擔心啊？個個都我哋大家識到啲街坊都係幾廿年㗎啦，個個都即係做口熟面，大家都唔想邊個冇邊個。即係因為我住高層，咁我都擔心會唔會突然間着火咁樣，咁一開窗我就會中一啲毒咁樣，咁所以都唔敢開窗咁樣去瞓覺會好焗。睇完個新聞之後咧，我3晚我瞓唔着啊！我驚燒死啊！我唔敢瞓啊！一起身就去行街咯，唔想留喺屋企啊！我而家我啲外孫女啊嗰啲係住喺第二度，唔想嚟啦。而家就係驚自己呢邊咯，希望唔好再係第二個大埔咯。而家呢個先一水零啲㗎咋，跟住我嗰邊仲有一個，我有住得好即係中層啦，叫20樓算20樓算唔高層啦。如果真係有啲咩事，我走唔到啦。香港係世界上高層建築最密集嘅地區，而超過60成私人大廈樓齡有30年以上。政府喺2012年實施強制驗樓計劃，要求呢啲私人樓宇業主要喺指定限期內驗樓同修葺，唔遵從法定通知可被罰款同監禁1年。不過呢個計劃加劇咗工程界圍標嘅情況，意思係串通投標，幾間承建商一早夾好輪流中標，去推高工程嘅費用。佢哋會同業主立案法團、管理公司、顧問公司同地區人士形成利益集團，唔同方式影響業主大會嘅投票結果，令小業主處於弱勢。法團梗係幫佢嗰個所謂維修嗰啲公司嗰啲啦。佢如果唔係都唔會揀個最天價嗰個所謂叫做嗰個維修費啦。而家承擔唔起嘅，咪啲仔女幫佢咯，都係俾一個好大嘅壓力。好多嗰啲居民有啲常識嘅同埋有意見嘅，向佢反映好多出嚟，佢一概係唔會採納你嘅，唔會睬你嘅。所以個法團同埋啲居民嗰個關係越走越遠。呢啲咧問題咧就係話係你呢個授權票，咁你反對嗰啲嘢得少數票，因為嗰啲票棄權票好咩權票都好啦，你又冇得查。有啲業主咧就係投訴過嘅，但係咧即係唔受理咯。佢哋跟住去俾人告翻轉頭添。我冇記錯係2023年當其時，有人叫我唔好開業主大會，有黑社會到場，呢啲係咪屬於恐嚇呢？我唔知啊。瑞和苑嘅大維修工程造價3億8千幾萬港元，每戶要承擔10至14萬。最初嘅計劃係3座咁分階段施工，最後就變咗9座同時搭棚，過程中出現咗好多工程問題。不過居民話，法團聘請嘅顧問公司起唔到監督作用，佢哋向區議員、廉署同多個政府部門申訴，都未獲積極跟進。除咗圍標之外咧，我哋都 send 到好多 email 去 complain 啦。咁政府嗰度咧回覆我哋，因為呢個屋苑咧已經出售咗啦，係私人嘅。咁你哋自己去揾翻物業管理，或者揾翻法團去跟進啦。喺宏福苑大火之後，香港特首李家超宣布成立獨立委員會，審視今次起火同迅速蔓延嘅原因。佢強調會將涉案人士繩之於法。不過當局未有提出調查強制驗樓計劃點樣引致圍標，以及政府部門有冇監管疏忽等等嘅制度問題。嗰個梗係希望啦，冇希望監管，佢哋都唔會話好似而家咁嗱嗱聲換咗嗰啲網啦。你真係一樣嘅，梗係唔止咁係啦。咁你成個附大嘅政府成個啊，你所有嘢都為咗個錢字，而家都係一個教訓，係咪成個制度？唔同嘅傳媒都曾經報道過有一啲關於圍標、關於法團嘅一啲貪污、有一啲問題。佢如果冇呢次火燭，究竟政府係咪就完全唔會理會咧？咁所以其實根本成個制度係出現咗問題，政府係必須要去重新去審視。
時一次食。